大家好，我係 Justin，大家好，我係 Isaac。我哋呢度係 What's Up，咩都講，咩都 up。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去認識下天文學呢科，亦都即係 Isaac 佢而家喺度讀緊嘅科系啦。你可唔可以講兩句去講下你自己呢科大概讀緊咩內容？我係讀咩？其實咧，我嘅科目咧就係 physics and astronomy 啦。咁即係名就聽到就係中文就係物理學同埋天文學。咁所以其實最主要我哋做嘅嘢咧就係即係除咗一般物理學入邊我哋會一定要讀到嘅嗰啲相關嘅嘢之外咧，我哋再加上去咧就係會去讀天文學相關嘅，而且係誒咁，另外可以再講下啲究竟天文學係啲乜嘢類型嘅嘢啦。咁我哋就會即係我最主要，我估同一般人會諗嘅唔同嘅地方就係咧，我哋會用物理學嘅角度去理解呢個天文嘅世界咁樣咯。係啊，我諗，如果係一般人嘅角度，即係我以前未就未因為你去讀緊呢科，去諗下佢係讀咩，我唔認真咁諗嘅話，深刻我會諗嘅嘢就係有班友對住支望遠鏡喺度諸係啊係啊，葛亮觀天 呢 feel。個呢個係呢個係好即係唔敢話好多人係你講起天文，第一樣就諗到樣嘢，因為呢個係我估係最 accessible，亦都係最即係最多做天文嘅人，如果接觸到一般大眾都係做呢樣嘢啦，就真係攞即係無論係大家聽到可能唔同嘅望遠鏡啊，即係雖然我唔知大家可能諗起天文台咁會諗起，但係其實天文台唔關事㗎，即係天文台唔係完全關事啦，即係天文台佢哋係其實佢哋係氣象㗎嘛，就咁即係嗯嗯氣象係講緊可能天氣啊嗰啲，咁其實就唔係。我個範咯，即係我做嘅就係講緊真係太空咯去到，咁可能唔知大家會諗起就可能諗起 NASA 啊，諗起 SpaceX 啊，你 whatever 呢啲咁嘅機構啦，咁即係都聽誒天文，即係 啊 anyway 就大氣層出面。最主要最主要係啦，最主要係啦，即係我哋其實係研究，我哋用物理學嘅角度，OK，去研究呢個係望鏡嘅啲，OK，星體係係。啦，啲星體。咁即係啲星體就包括我哋見到嘅太陽啦、月亮啦，我哋夜晚會見到滿天嘅星星啦，咁嗰啲都係我哋研究嘅範圍嘅，甚至有啲我哋肉眼見唔到嘅嘢，其實好多我哋肉眼見唔到嘅嘢咧，都係我哋可以研究嘅一部分，都包括喺我哋天文學嘅範疇入邊嘅，咁樣咯，係啊，呢個肉眼睇唔到嘅嘢係咪？啊，物質啊，即係譬如話，我哋有啲叫做我哋會研究下啲 X-ray 啊，即哦係研究哦啲 gamma ray 啊，infrared 即係叫咩咧？中文叫紅外線啊、紫外線啊、X 光啊、伽馬射線啊，聽到好科技咁，即係嗰啲嘢啦，咁樣啦，即係都全部都會研究，甚至即係再延伸落去，我哋會叫宇宙學。咁就係真係研究所謂宇宙起源啊，研究呢個大爆炸啊，嗰啲嘅，即係大家聽到就好科幻啊，好神奇啊嗰啲咁嘅嘢咯。讀到未啊？有讀到少少都有讀到嘅，都少少有少少嘅已經係，OK。少少嘅，少少。咁即係嗱，我又知即係我自己上堂，目前 Year One 啦，咁未入到 lab 嗰啲啦，咁基本上就喺 lecture 嗰度聽教授講嘢啦。咁但係咁你哋嗯嗯。上堂又係點樣咧？咁其實我哋上堂就即係最主要其實都係 lecture 嘅啫。咁 lecture 嘅部分就係、即係你就真係聽個 professor。咁我哋 lecture 就好傳統嘅，即係基本上就係咩意思咧？就係、一個人企喺個黑板前邊，咁樣就即係我哋即係大學黑板係三楷噶嘛。啊，咁之後就係、佢就企喺黑板前面就寫，咁佢一路寫一路講。係啦，咁你一路抄 notes 咁樣咯。咁其實即係佢上堂講啲咩咧？其實就係講啲推論咯，推導嘅，即係以數學為基礎，咁去推導出一啲其實我唔知推導係咪一個即係用得好啱嘅詞，即係詞語，
即係英文就係 derivation。咁啊我唔知中文，即係推論啦、推導啦，去透過數學去話俾你聽或者 show 俾你睇嗰啲嘅理論或者嗰啲嘅邏輯係點樣嚟嘅，即係用一個好理論嘅方式去誒apply 一啲誒 apply 一啲知識，去 apply 一啲我哋去理解一啲我哋日常生活嘅現象，咁樣講，咁我係啦，哋唔係你咪天文咩？係，但係物理學嘅，即係我哋學物理就係咁樣噶嘛，咁即係日常生活仲唔理解咧，咁當然去到天文學就係一啲日常生活唔會遇到嘅現象啦。即係你咁但係你而家係學緊係，你而家學緊嘅嘢仲係貼地有啲貼地，有啲唔係貼地，我咁，OK，有啲樣講，離地，即係即係離地，好即係有啲係，譬如話我哋都會講啲好基本，譬如話講下誒啲嘢對撞啊，即係譬如話可能兩個嗰啲叫咩啊？桌球啊，撞咁嗰啲力啊會點樣去啊之類呢啲都會講到啦。咁然後佢話可能講下一架車，如果喺一個打斜嘅路嗰度行嘅時候，一個 curve 啦，即係賽車啊嘛，即係好似啲賽車，好似我即係啲好快好似我哋嘅賽車咧，嗰陣時有讀應該講唔係賽車，應該講話騎單單車。如啊果大家睇過呢個場地嗰啲單車咧，啊，佢上邊嗰橛咧咪斜嘅，有冇嘢喎係啦，跟住佢咪咁樣打，咁樣轉圈嘅。啊？咁我哋就會講，即係究竟佢哋譬如話我哋會可以計到啊，究竟佢幾快，即係個單車手踩到幾快，架車先會先唔會波落嚟可以維持喺上邊啊，先啊？唔會跣落嚟啊，或者唔會飛上去啊，咁樣呢啲類型嘅嘢咯。哦，咁即係大呢啲咁嘅數啊，咁可能我哋可能會計到，即係嗰個角度去到幾多，佢先有幾即係個角度去到幾多，佢有幾快先唔會跌落嚟啊，或者我哋會計到去到某一個角度係會快到係會個角度係會深到佢無論幾快都會跌落嚟啊，之類呢咁嘅嘢啦。係啊，咁即係好似有趣嘅地方就係呢啲一啲我哋日常生活會見到啊，會觀察到嘅嘢，其實係去到最後，我哋發現係可以同一個邏輯就可以 apply 上去我哋見到嘅星體度咯。嚇、即係我哋日常生活我見到我哋拋個蘋果向上，咁係佢跌落嚟，係咁呢個係大家都知係萬有引力啦，係咪？咁啊啊牛頓咁樣故事，咁萬有引力咁大家都知係啦，咁樣。咁即係而呢一個萬有引力呢樣嘢嘅就係掌管，即係就係俾我哋見到或者掌管住我哋成個，即係我哋地球啦，我哋月啊球啦，啊，太陽系全部嘅星體啦，甚至講至整個銀河系有啲嘢點樣運作，點樣喐動啊會運作啊，轉係啦，其實全部都係gravity，都係萬有引力嘅啫。咁係係所以即係所以你就會發現就係你你望向你喺身邊嘅嘢，或者啲所有好日常嘅現象，其實你會留意到，或者你好可以見到好多，其實你嗰啲物理學嘅嘢係 apply 到，嗯嗯，即係全個宇宙都係咁樣嘅咯。係啊，即係又係嗰啲老師好中意講嗰句知識融入生活嘅，係啦，咁但係我就話調翻轉就唔係融入生活，而係我哋喺生活嗰度觀察到嘅嘢，其實原來係可以 apply 落去一啲我哋覺得好似離我哋好遠嘅嘢。因為你講我哋即係啲物理定律嗰啲，就全個宇宙都行嗰條 rules 噶嘛。係啦，咁所以我哋譬如話我時間講微波爐咁先算。微波爐入邊佢嘅運作原理，咁其實即係或者佢會釋放啲 microwave 啦，所謂微波啦，即係佢係一個。咁呢一樣嘢，其實我哋去到天文嘅觀察，我哋亦都係可以觀察到佢哋咁嘅。anyway，呢啲係少少嘅 side track。咁即係個 point 就唔係點樣我哋學到嘅知識可以放翻入生活嗰度，而係我哋喺生活嗰度觀察到嘅嘢，原來係可以 apply 落去，原來係可以關係嗰啲
即係好遠，好好似高遠。完全唔關我哋事，去到冇雷公咁遠嘅嘢，都係可以接到落去噶咯。係啊，一咁所以次呢個真係其中即係咁即係所以主要上堂其實就係講去呢啲嘢啊咯。係咁當然當中係會好多數學啦，即係可以俾大家睇下啦。咁呢啲就係我上堂嗰啲數啦。一堂啫。呢個係呢個應該一堂都唔夠啊！呢個一堂都唔夠，因為我一堂可以寫到三四版嘢㗎都至少。anyway，咁即係其實啱啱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啱啱暫停一下望一望我啱俾大家睇嗰啲嘢咧。咁如果大家即係有留意到，可能有啲嘢你可能都會認得嘅，譬如話誒，有冇 即 DK 係等於 NLT 啊？點會？係啦嗰啲啦。哦哦咁但係我哋哦物理學就有 NKT 嘅，咁即係 anyway 係一樣嘅嘢嚟嘅啫。咁但係哦哦，少少唔同係咁，即係你即係有啲嘢你可能會recognize 咁，可能係 from 即係 chemistry 或者 from 其他嘅嘢可能 recognize 到，咁即係類似係啲咁嘅嘢咯。譬如話，或者再者就係睇下我揾到我升就上大學係呢個之後已經冇再掂過一絲，除咗補習之外，已經冇再掂過一絲一毫嘅 physics。啊有嘅，相咁爭定律咯，係傾唔傾？係咯。咁譬如話再講下哇！呢啲咯，呢啲就係係咁樣嘅咯。呢啲就係呢啲就係呢啲就係我哋即係我哋而家可能講到最 hit 或者講到好科幻嘅 quantum physics 咯，即係量子物理學。咁啱俾大家睇個畫面嗰版就係佢係講緊一啲所謂叫做 condensed matter physics，即係其實點樣理解？即係你當係啲即係即係材料學嘅嘢啦。哦哦咁係哦你用嚟係啦係咁係譬如話可能會講到可能半導體啊，或者一啲誒或者一啲叫做nuclear，即係核能相關嘅嗰啲嘢咁樣咯。咁即係所以你可以見就係其實雖然我個科係叫做物理同埋天文學，咁但係其實我哋都會掂到好多其他物理學相關嘅啦，係走唔開嘅啦。因為你會發現其實你其他物理學學嘅嘢，其實全部都係可以 apply 落去天文嗰度啦。同埋你你物理學就係要學晒全部嘅嘢啦。只不過我而家呢一個嘅 specialty 會再向天文嗰邊多啲啦。咁唔係你天文嘅嘢，往往就係少咗嗰個摩擦力，同埋少咗嗰個係咯，少咗好多 friction 同埋嗰個 air resistance。即係你話即係嗰啲星體即係如果你要講嘅運行，比較 你意思係？on Earth 嘅一啲 motion 一啲運動同埋一個天上一啲運動嘅時候，somehow 似就係少咗嗰個嘅誒誒空氣阻力同埋係嗰個嘅摩擦力嘛。即係摩擦力又唔會少嘅，但係你唔會有嗰啲一是但兩嚿嘢擺喺地下度，總會有摩擦嗰種。都係嘅，我都可以咁講。即係如果你講到軌道啊嗰啲運行咧，軌道運行呢個係有啲好叫做咩咧？有啲數唔知喺邊度啦。anyway，咁係有啲數係可以即係有數計嘅。咁即係有趣嘅地方，我諗到就係即係我哋上堂嘅時候咧，係啊會即係 take you on，即係做咩帶你去由歷史咁樣去睇翻究竟呢個我哋而家嗰啲對星體嘅運行嘅嗰啲嘅模型係點樣砌出嚟㗎？即係我哋會一開始計就係講一開始啲人點樣觀察到啲星體會喐啊，跟住佢喐嘅時候有啲解釋唔到嘅現象啊，然後想嘗試去解釋啊，跟住最後發現其實地球係圍住太陽轉啊，唔係調翻轉啊，跟住然後會可以計到啊，咁地球嘅嗰啲軌跡係點樣啊？即係喺同埋即係再講就係喺某一個年代咧。
啲人係覺得咧，地球或者全部星體咧嘅軌跡咧係圓形嘅，啊啊啊！一定係 一直去 perfect 到嘅圓形。某一個嘅科學家之前，一直都係係啦，直至去到呢個開普勒之前咧，全部啲人都覺得佢係圓形嘅。啊咁直至開普勒發現咧，佢點發現咧？佢真係每即係我唔知係每一晚啦，總之係好仔細咁樣去記錄低嗰啲星體嘅位置，然後佢計數，然後係咁計到發現，哦，其實佢嘅軌跡咧係橢圓形嘅。啊！OK，咁然後之後其實佢唔知點解嘅，咁之後去到牛頓啊嗰啲，咁佢先牛頓先話到俾我聽點解佢哋係但係佢係橢圓形啦。咁 橢圓 anyway。可能係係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咁，所以我哋有啲時候我哋係會做一啲即係已經所謂過時嘅數學嘅計算咯，即係我哋會即係所以其實係帶我哋，即係個 professor 其實上堂嘅時候係會帶我哋點樣由最一開頭嗰啲所謂係錯，但係有佢即係有佢解釋到嘅嘢，有佢解釋唔到嘅嘢嗰個位開始一路咁樣推到去到我哋而家。誒，去到牛頓物理學啊之後，或者甚至去到現代物理學嗰一紮嘅嘢，係一路咁樣推落去咯。係，因為你唔推，你真係唔知啲嘢係點嚟。即係我哋以前，係啊，就算我哋以前教學原子學啊，同埋我哋都係會話啊，即係先教咗啊。以前啲人咧就覺得係五元素，再後面去到四元素，係啊，係啦，跟住四元素說之後就開始有人 realize 到啊，即係呢個世界應該係有一啲好多粒嘢砌埋一齊嘅，但冇人知嗰粒嘢係係啊，咩樣。到大家覺得佢係一個，我哋成日見到幾個軌道圓圍住嗰個 atom，再到後來我哋知道佢其實係一個電子雲嘅英文係咪啊係啊，係啊，類似啦，類似啦，係啦，？electronic 乜鬼嘢咁嘅東西嚟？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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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即係啲咁樣嘅方式，所以即係我覺得物理學就係一定係咁樣去學咯，同埋我覺得嗰個位就係即係佢俾啲學生係見到，即係俾我哋見到，即係嗰個進程係點樣。咁進程去到最新嗰個 part 嘅時候，我哋都好清楚地話到俾我聽，就係仲有好多嘢我哋未知，係啊，咁然後仲有好多我哋可以繼續推落去即係你嘅，咁樣咯。你更加意識到，即係到底原來我哋今日發現，我哋今日相信嘅嘢係可以被推翻嘅。但係係啦，係啦，可以今日係啦，有條友突然之間彈出嚟同我講，唔係呢個世界唔係原子組成啊！係啦。我唔敢保證究竟即係又好難嘅，因為有啲嘢我哋已經都幾肯定係㗎啦。係即係只不過即係再 basic 啲嘅，我哋唔知咁解啫。anyway，即係再叫咩咧？即係再繼續進深落去，再細落去，我哋唔知嗰一啲係點嘅啫。咁啊，類似係咁啦。咁所以但都啲嘢係越前，即係越後越反直覺咁。都可以咁講嘅，我覺得係咯，可以咁講啦。即係你要即係譬如可能你同一個講到去到完全話冇相關認識嘅人講四元素說係容易過你同一個冇相關認識嘅人講原子噶嘛。誒都係嘅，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反直覺嗰位係你日常生活，即係越去到後邊，你就發現啲嘢唔可以再係日常生活觀察到咯。係咯，係啦，即係你不能再諗下日常生活，即係你話掉個波向上佢向下跌，呢個都仲可以日常生活你觀察到，但係你點樣可以日常生活觀察到呢個兩個星體嘅運轉咧？你點樣日常生活裏面觀察到即係太陽入邊即係點樣有核聚變啊、核融合啊咁樣咧？你唔會觀察到咁樣嘅嘢，咁所以我覺得你就會即係當佢同你生活可以觀察到嘅越嚟越遠嘅時候，你嗰個嘅思考就會越嚟越抽象，係啦，越嚟越 abstract 咯，係啊，係啊，即係你想象唔到實際上係點嘅，係咪？咁所以即係所以呢個就係即係主要我哋 lecture 一部分係做呢啲咁嘅嘢啦。咁即係我哋而家 hand 就係咁，除咗 lecture 之外，我哋會有嘅就係我哋會有 lab 啦。啊，係咁，我哋天文學系會有我哋即係物理學同天文學系就會有 lab 嘅，即係亦會有實驗室，我哋啊，有實驗室嘅節數。咁係做咩嘅咧？咁實驗室咧入邊，我哋如果係物理學嘅實驗室咧，就我哋好多時候就會做一啲誒 modeling 嘅嘢啦，所謂即係建立。
一啲模型出嚟，砌咩模型咧？即係唔係我哋而家高達模型嗰啲啊，即係數學模型，啊即係數學模型。咁即係呢個即係我哋？OK，即係要用數學砌高達。唔係，即係我哋要用我哋去用數學高度去形容一個物理現象。運動。係一個物理現象。咁譬如話可能係鐘擺啦，鐘擺咁我哋要透過入邊嗰啲，我哋透過改變嗰啲嘅嗰啲唔同嘅 variable，即係嗰啲譬如條繩嘅長度啊，嚿嘢嘅重量啊，佢開始我哋揈佢嘅時候嘅嗰個角度啊之類，然後去改變呢啲嘢，然後去一係就去自己砌一個數學嘅一條式出嚟，一係咧就去試嗰條式，究竟佢試個 professor 俾我哋嗰條式啱唔啱，或者或者我我哋係嚇我可唔可以最簡一單即係去講就係例如佢距離除時間等於速率呢壇嘢就係一個 model 嚟啦。係啦咁樣嘅類因為似嘅啦，入邊嘅數係可以變噶嘛，但係佢關係係唔會變噶嘛。即係係啦，當然都有一啲咁我條件，就哋就要係呢個會發生喺一個唔會加速、唔會減速嘅東西身上啦。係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做嘢啦，即係我哋就係一係就攞住條式，然後就試下條式究竟去到咩時候有機會，即係咩時候有機會佢係唔係100%準嘅。咁如係果佢唔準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再去諗啦，究竟佢唔準係我哋實驗做得唔準啦，定係條式有佢嘅限制？係咁其實好多嘅式都有佢限制過。譬如我哋知道，我哋一般用嚟計鐘擺嗰條式咧，係，其實佢係一個細角度嘅一個約數嚟嘅，即係咧個角度大到某一個位咧，佢就會錯㗎啦條式。OK，咁呢啲係我要少少挑你幾倍嘅，即係要識出嚟。唔記得，O 唔 K，記得。好，係啦，有好似係 成我都唔 two 記得 pi 嘅。square root of L over G，都係冇記錯嘅話，好似係 two pi square root L over G，但係可能係錯嘅，呢個唔好當，唔好緊要，陣間唔好 完咗節目就知都 啦。hold me accountable。OK，anyway，即咁樣，我哋係做啲咁嘅嘢咯，即係，即咁，所以即譬如我記得，譬如可能係會係掉個波向上，然後等個波跌落嚟，咁然後你就要計嗰個 model，即直上直落啦，咁然後就要計嗰個 model 究竟係咪淨係得重力咧，定係可能有呢個啲氣體嘅浮力咧？因為個波係一個由充氣波嚟，咁啊氣體有浮力咧，定係可能仲有空氣阻力咧？即係呢啲之類嘅嘢咁即係樣加埋，咁樣即係其即係實係你哋會喺其實係一個實驗室度打籃球。唔係跑波啊，其實係唔 O 係 K，跑波？即咁樣係啊！即係我係諗起好耐前睇過有個日本嗰個，我唔知佢認真定乜鬼嘢。佢個 lab 入邊有個科學家啦，佢個 lab 係做呢個，即係佢又聲稱係做呢個研究呢個硬體對撞。咁其實即係咩咧？其係。實佢自己個 lab 度玩桌球，喂喂喂，即係行得通喎，行得通。係啦，即係我唔知呢個係即係佢係認真定講笑，但係 anyway 呢個係我好耐一段時間之前學到呢個。OK，anyway 咁樣啦，即係我覺得又唔係完全講唔通嘅，咁佢講嗰啲嘢咯，我決定啦，以咁後喺學都係即係有得 校申請嘅北京費喺實驗室入邊起個保齡球球道，OK，即係等我中大。研究呢個對撞同埋研究力係啊，嘅對撞同埋研究摩擦力啊，研究啊，嗰啲牆旋轉嗰啲嗰旋轉。啲嗰啲嗰啲係啦，嗰啲膠係嘛？OK。Yeah，係啦，anyway，即係咁咯。咁同埋即係咁呢啲啱啱講嗰啲就係即係物理學嘅 lab 會做嘢啦。咁跟住此外，如果天文學嘅 lab 就會即係做可能即係做多啲係就真係譬如做觀測類嘅嘢咯。譬如話其實我真係諗，即係譬如話有個係呢個仲理解佢就係佢俾幅圖我哋一幅圖，咁一幅圖入邊咧一幅相啦，幅相係個天空嘅相嚟嘅，即係星空嘅相，咁基本上係放到好大嘅，咁即係你會見到嗰啲每一個星體嘅形狀嘅，咁係佢幅圖入邊咧。
你就發現其實佢每一粒嘅光點咧，每一個光嘅一粒嘢咧，佢都係一個嘅星系嚟嘅，即係一個所謂我哋嘅一個 galaxy 嚟嘅。好啦，即咁然後咧，係我哋平時望上天見到嗰啲一閃一閃嘅嘢，唔係一粒星嚟嘅，大部分都係，大但係部分都係。唔係全部都係，有啲唔係，同埋應該話唔係咁話啊，收翻。應該我哋見到嘅咧，一粒一粒見到嘅咧，應該全部都係星嚟嘅。係但係咧，咁我哋現代望遠鏡啊嘛，我哋望係遠鏡再望遠同埋曝光再耐咧，我哋一定可能見到啲可能肉眼未必會完全望到嘅一啲光體。點解我稱出嚟光體咧？因為佢哋唔係星，佢哋係成個星系嚟嘅，有啲甚至係。咁我即係哋做嘅就係咩咧？嗰啲攝影作品入邊會見到嗰啲，誒、唔係真係用係咪攝影天文台，作品咧？真係用天文台先我真係唔至見到嘅，肯定。唔肯定。但係可能係啦，即係甚至即係我就肯定一定天文望遠鏡就一定會望到嘅。譬如話我哋有樣嘢叫做開普勒望遠鏡，咁就係一個太空望遠鏡嚟嘅，即係佢喺個太空度嘅。咁呢個嗰嗰支嘢望遠鏡咧代咗哈係啦個勃嗰啲咧，唔係開普勒，sorry 係哈勃望遠鏡，sorry 係啦係你啱你啱，哦，因為開哈勃流普勒都有咗啦咩？都有一個望遠鏡，但係唔係開普勒望遠鏡，係哈勃望遠鏡，Hubble Space Telescope。咁佢係有一個曾經咧，我哋將佢咧，即係科學家咧，將佢指向咗嗰個星，即係我哋嗰個星空嘅其中一楷，照咗佢10日。OK，咁當時啲科學家咧覺得嗰楷就係、即係其他科學家都覺得嗰楷冇嘢嘅，啊，咁但係咁係啦，即係覺得嗰楷好似冇，覺得嗰楷以為佢冇嘢嘅。咁然後咧，照咗佢10日，就發現咧入邊其實係有好多係光點，如係果到佢每一個光點咧都係一個星系。咁其實呢個位咧，就其實當年係一個差唔多係震驚成個天文界嘅一個發現嚟嘅。即係以前我哋 OK，覺得就大太空，基本上我哋望出嚟，如果嗰個 area 佢係黑嘅，基本上佢就應該 suppose 入邊係一個真空啊，冇乜嘢嘅。即係我哋覺得宇宙咁大，有嘢嘅地方肯定有限㗎嘛。咁但係而家就話俾我聽唔係，其實嗰啲地方係遠得滯，我哋見唔到啫。應該話個宇宙誒比我哋想象中，比我哋本身以為仲多嘢咁樣咯，咁樣理解。多咗嘢，比我即係我哋哋想象中多嘢定少嘢多嘢，啊？即係我哋以前以為我哋觀察到嘅星體嗰個嘅密嗰個嘅密density 嘅程度，啊，密度我哋就去估計係啦，我哋密度我哋就估計哦，咁我哋應該成個宇宙都係差唔多咁密㗎啦，都係咁多係星體。但係點知啊係啊，原來發現我哋再望得深啲、望得遠啲咧，我哋會發現原來係有好多嘅星體，即係原來係仲有好多好多嘅星體。咁我哋即係如果聽緊嘅人有興趣咧，呢個嘢叫做 Hubble Deep Space，或者中文我估我唔肯定啊，中文可能叫做哈勃哈深空勃深唔該係估空啦、應該係啊。深空啦，係啦。咁你哋可以即係如果有興趣嘅人可以去再了解多啲啦。喂，既然 Isaac 講即即到呢度，我都補多句嚇啲。大家如果有興趣咧，NASA 咧其實有個網咧，係佢用咗上面嗰啲鏡咧，去幫你拍一個你生日嗰日拍到嘅。佢有兩個網嘅，一個係拍你生日嗰日嗰個嘅，佢影到啲咩？一個咧就係拍你喺佢望落地球嗰度，揾一個同你生日嗰個日子個 number 差唔多似嘅嗰個地貌，即係有條河睇到11咁樣嘅咁樣，係咁又有兩個咁係係嘅網嘅。你哋中意生日嘅時候就上去睇係下自己啊！嘅。我有個 OK 啊，我都有聽過呢個，佢有個另外係有個係呢個名咯。咁啊我都有聽過有個類似嘅就係佢係用你個名咯，即係佢 NASA 影到嗰啲嘅地勢，然後佢用嚟砌得出你個名，哦哦哦咁哦啲逐個，sorry，逐個字母咁樣咯，係係啦係啦，我講錯咗，砌你個名。唔係日子，係你講你啊，你講啦，哦，字係個名，字母哦，OK，OK，anyway，OK，咁樣，即係呢啲就係可能啲
我哋大眾一般會比較容易接觸到，即係太空事件究竟個啲人會係啦係啦，或者天文學嘅世界究竟係有啲咩嘅嘢啦？啊咁我講即係咁你就講翻啱即係做 lab 嗰度就係、即係佢就即係其中一個 lab 就係佢俾幅相我哋有個星空啦，咁個星空入邊就有好多嘅星系啦。跟住我哋做嘅嘢咧就係、做一個星空嘅分類，即係我哋就要用眼去睇，去度呢個大細，即係度佢有幅相入邊嘅大細。咁當然有比例啦，即係幅相有比例㗎啦。咁我哋幅相入邊嘅大細，然後我哋去根據佢嘅形狀，我哋去誒計翻佢，佢係螺旋形，佢係不規則形，佢係球形，類似咧佢橢圓形，即係咁類似呢啲咁嘅嘅形狀啦。咁呢樣嘢係啦，肉眼喺度裏邊可望到。能有啲係啦，肉眼望到嘅，我哋係用肉眼望嘅，用肉眼望嘅。咁係啦，未必可能我哋之後Are 可 you 以有啲 Superman, 圖 bro？片，可能有啲圖片輔助一下，可能容易啲，容易啲大家想象到係係係咁樣啦。咁即係咁樣，即係會做啲咁嘅嘢啦。跟住然後我哋就會做我哋有一個係我哋望我哋用兩幅相係星空嘅相，係一幅咧就係、一幅就係呢、個其中一個夜晚嘅相嘅啲星咧，望到啲星嘅。另一幅咧就係、同一個夜晚，但可能係五六個鐘頭之後，即係兩幅相五六個鐘頭之後。咁自然咁，我哋知道個地球會轉啦。咁嗰啲星咧係會喐位嘅，啲星會喐位嘅。咁咧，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我哋要揾翻邊一點，我哋所謂叫做誒 North Celestial Pole (NCP)，咁即係咩咧？即係嗰一點咧，就係我哋地球嗰個自轉嗰個位，即係咧我哋啲星，即係我諗緊點解釋咧？即係好小朋友，我哋呢有兩張圖片，請幫我哋找不同啦。因為唔係找不同，佢係我哋找相同。揾到係呢個五粒星喺係入粒星佢喐咗嗰度，去邊嘛？咁你想象到佢會轉嘅嘛？係啊。佢會咁樣轉嘅嘛？即係因為個地球轉啦，咁佢就跟住咁樣轉嘅嘛。係 O.K. 咁就係咁跟住咁樣轉嘅時候咧，咁我就揾翻佢呢五粒星咧，係同時係同邊一點，即係佢哋轉嗰個圓形啊，嗰、個嗰、係咯係咯，個嗰、個軌道嘛。圓心啦，嗰、個圓心，咁揾翻佢出嚟啦。咁呢一點我哋叫做 NCP，咁就係 North Celestial Pole。咁個意思就係即係大概啦，就係地球，因為嗰個係地球嘅自轉軸，所以咧嗰啲嘢就唔會轉嘅。係如果喺嗰個方向嘅嘢，嗰啲就唔會轉嘅，咁之類啦，係啦。咁即係如果再講就係、即係有趣地就係呢、個地球嘅自轉軸咧，同呢個北極星咧係好近嘅，啊哈。係啦。咁誒我唔肯定有冇曾經一刻喺歷史上係對正添，好似有啦。呢、個唔肯定要 fact check 我。咁但係咧，我記得有個我覺得人類歷我記得有個位史就啦，就係咧。就唔知就係我唔記得啦，但係我記得有一個位就係咧，呢個係少少考古學啦，就係咧喺呢個金字塔啊入邊咧，啲科學家發現咧，唔知好奇怪個窿對住個天，即係喺個牆嗰度個窿對住個天。咁咧一開始啲科學家唔知個窿對住個天對住做乜嘅，咁但係然後之後咧就計翻數咧，就發現咧原來喺個金字塔起成嘅時候咧，即係起成，即係講緊係唔知幾多千年前嘅，唔知大概我亂入啦，可能4000年前、5000年前咁樣先算啦。嘅時候咧，原來嗰陣時係對住嗰個北極星嘅，咁哦。樣咯。咁你就發現，即係再講就係我哋就發現，其實因為我哋地球個自轉軸係會喐位嘅少少，係會喐會少少少少少咁樣。少少啦，係啦。咁我哋就發現，即係啲科學家就發現，原來計翻數去翻咁多年前咧，咁多千年前咧，其實係對住個北極星嘅，咁之類呢啲咁嘅嘢啦，係啦。咁所以呢啲就係呢啲就類似 lab 會做嘅嘢啦。跟住再講就係 lab 會做嘅嘢就係、其中一樣就係、我哋會真係出去觀星咯。咁呢個觀星就係、就係會要畫啲咁嘅圖咯。
咁樣嘅。點解你哋用一條線？你線係咩意思？嗱，嗰個點我知道啊，星啊，係啊，但個線係咩意思先？呢個俾大家睇先。呢個咧，呢個咧，呢個係北斗七星嚟嘅，係啦。咁北斗七星咧，佢 technically 咧唔係一個星座，即係佢喺現代天文學嘅分類入邊，佢唔係一個星座。咁但係佢係咁，仲佢係屬於誒，好但係我哋似係行過，大熊座嘅其中一部分咁啦。OK，係啊，咁即係我哋而家現代我哋叫做北斗七星。咁咁我哋做嘅嘢咧，就係我哋要量度，我哋用一個嘢叫做 Jacob Staff，我哋可能有圖片輔助，可能到時有圖片輔助喺度。OK，咁好好，係啦，咁即係用一個叫 Jacob Staff 嘅嘢，咁就係咧，誒，佢就係用嚟去度兩個星體之間嘅距離。OK，即係兩粒我哋天空上望到嘅光點嘅距離。咁我哋度距離啦，咁我哋就喺一個星體、一個星座入邊，我哋揀兩粒星，係兩粒星啦。咁兩粒星，我哋就度晒呢粒星同晒其他全部星嘅距離。OK，今日又度另一粒星同其他全部星嘅距離，即係可能一粒星同另外六粒星，跟住呢粒星就同另外六粒星嘅距離。咁當然計多咗一次嗰啲，我哋會唔計啦。OK，咁即係呢度距離。咁然後咧，我哋有個距離咯喎，咁我哋就可以咧套用個距離，然後我哋兩點有圓心，我哋就去畫啲圓形出嚟，咁就係我哋啱呢幅圖睇到啦。呢啲圓形，呢啲圓形，咁我哋就嗱度呢度係去到呢一粒星嘅距離，咁係就係呢個圓啦，係係，係啦。咁呢度呢粒粒星星嘅距離就去到呢個呢粒星圓係就係呢個圓形啦。OK，咁呢一楷係咩嚟嘅咧？呢一楷就係下邊呢粒星去到呢粒星嘅距離。係咁你咪透過兩粒星嘅 reference，我哋咪可以畫到去個軌道。啲星佢哋嘅，即係佢哋相對地位置咯。係啦，哦，即係透過佢哋嗰個，即係嗰個弧形嗰個地方啊，所以我講翻弧形嗰個地方係佢會行過嘅地方，我等佢先。唔係弧形，唔係，弧形嘅地方唔係佢行嘅地方，弧形嘅地方，弧形純粹係佢個距離嘅一個圓形。哦，等佢即係先，等佢嘅一個圓形。係啦，我哋量度到嘅咧，我哋知道咩咧？我哋就知道呢粒星同呢粒星兩粒星嘅距離係乜嘢。係咁啊，假設距離係10 cm 咁先算啦，即係我哋觀測上見到係10 cm 先算啦。咁我就會畫我就喺個張紙度畫10 cm 出嚟。咁啊係十 cm 係個10 cm 嘅距離，我唔知10 cm 係呢個距離啊，定係呢度噶嘛？即係咁佢可以 possibility 好多啊嘛。即係咁一個弧形啊，所以就畫咗個弧形出嚟啦。咁我哋會點樣知道究竟畫10 cm 係邊一楷咧？究竟係呢度啊，定係呢度啊？咁我哋咪就係呢度畫嗰個出嚟。之後我哋揾多另一粒星嘅距離，我另一粒星嘅距離可能係係我試下，我可能20 cm 嘅。咁呢個粒星20 cm 嘅，咁佢哋兩個圓形嘅距離嘅交匯處，就係嗰粒星嘅位置咯。咁啊，咁佢可能嘅位置只有兩個啫，即係有呢度啦，一係就係呢邊咯。嗯，咁但係我哋觀察上，我哋都知嗰粒星嘅位置大概係點噶嘛，即係個形狀大概點噶嘛。咁我哋咪我知道我喺呢度，咁我哋咪其他星咪跟住爬，咁就可以計到即係呢一個呢個相交點就係呢粒星距離呢粒星係10 cm，距離呢粒星係12 cm，咁我10 cm 同12 cm 佢哋相交嘅地方，同時距離一邊係10 cm，距離另一邊係12 cm 嘅地方就係就係呢一點，咁我就畫佢呢一點出嚟咯，即係我與咁樣咯。其話呢個係一個觀星圖，我就不如話呢個係一個幫你哋輔助你哋理解同思考嘅一張圖。應該話係我哋觀察完之後，我哋得記錄結果。出嚟嘅結果啦，記錄結果啦，啊啊，記錄我哋觀察嘅結果啦，但係佢本身係啊，唔能夠直接反映粒星喺天上嘅位置。佢 suppose 係可以嘅，唔係係唔係位置，但係佢 suppose 係可以反映到距離同埋佢。嗰個星座咯，即係佢可以俾人，即係如果 suppose 咧，即係古代唔係未有相機啊嘅時候咧，就係咁樣去記錄噶啦。
咁樣去記錄啲星體嘅位置啦。我要假設我要知道哦某某某觀察到呢個北斗七星啲位置喎。咁但係我如果都想揾到北斗七星位置，我冇相噶嘛，嗰個年代即係未有係啊，係啊，相機係啊，啊嘅時候，咁我點啊？咁啊某某某觀察到嘅時候，咪好似咁樣畫低佢，即係佢距離呢粒畫低星佢，咁遠，然後就佢距離另外一星咁遠，你係啦，揾到個焦點你就揾到佢畫佢啦。係啦，畫低哦，佢，咁然後你俾我睇，咁我對住睇，咁我就對住個望住個天，咁咪可以知道我係咁，即係呢一粒喺呢個位，呢個位，呢個位咁樣咯，都揾到係啦，揾到佢哋咁即係嗰個距離。所以好多年嚟係啦，好多年嚟其實喺呢個未有現代科技之前咧，都係咁樣做嘅，嗯，係都係咁樣好密即其實呢啲就係觀察數據啦，呢啲咁啊，望一望啊，呢啲咁樣嘅，係咁樣嘅，係啦，係啦，咁就係呢，係咁樣去做嘅，咁樣咯，但你哋係係啊，得出嗰個距咁離係靠你頭先講嘅 G 誒 G 誒唔係，我哋得出嚟嘅，我哋用一個叫做 Jacob Staff 啊 或者 J 叫 star Cross 係咯，Staff 嘅一樣工具。咁其實佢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一條唔係一嚿，一把間尺啊，一把好長嘅間尺啦。OK，一把好長嘅間尺，係實在存在一架車。係 OK，係係一個實物嚟嘅，係一個科學儀器嚟嘅，係啦，一把好長嘅間尺，跟住間尺咧上邊咧夾住一塊鐵片。OK，咁呢塊係鐵片咧係有仲一塊鐵片，咁佢有個坑喺度嘅中間，即係塊鐵一塊中文嗰個粒嗰個字啊，啊哈咁樣咁樣係咁樣嘅。咁然後咧，佢咪有兩個角喺度啊，即係呢一個位啦，咁樣跟住佢咁樣兩個角噶嘛，呢個呢係兩個角噶嘛，係啦。咁呢兩個角咧就係我哋就揾啲儀器度咗佢距離。即係度呢兩點嘅距離，咁啊可能假設係10 cm 咁先算啦。咁我哋作仔細啲，可能10.1、2咁先算啦。OK，cm。嗯咁我哋知道呢個距離，然後我哋就攞去對嗰兩粒星啦。即係如果我哋肉眼望對嗰兩粒星嘅位置係對到去嗰兩粒星啦，咁我哋就然後有間尺噶嘛，咁咪就度我哋隻眼去到嗰兩塊鐵片，推嗰兩塊鐵片去到對住嗰粒星嘅時候，係咩距離？哦，即咁我係哋未有嗱，我哋咪有距離，係我哋嘅距離就係我哋知道我哋隻眼去到呢個嗰塊鐵片嘅距離啦，係同埋嗰塊鐵片嘅闊度。佢咁我哋有呢冇慳嘅。兩樣嘢啦，我哋隻眼去塊鐵片嘅距離，我哋誒我哋塊鐵片嘅闊度，咁我哋就可以畫兩條虛，即係畫兩條線，即係兩條想像出嚟嘅線啦，就係放我隻眼去到其中一個星體同埋另一個星體，而呢兩條線咧係會穿過嗰個角嗰兩隻角嘅，咁而我哋知嗰兩隻角即係嗰兩點就會嘅距最後對離啊嘛，眼到。係啦，我哋知道嗰兩距離噶嘛，咁我哋就可以畫一個相似三角形出嚟啦，即係我即刻畫啲可能容易啲大家理解所以屏啦。幕前嘅各位觀眾，如果你未畢業嘅話，記住相似三角形呢樣嘢，到你哋大學之後都係有用噶。係啦，冇錯，係非常之有用嘅，係啦。我係咁我是但咁畫啦。係咁咧呢個就係對眼啦。咁咧我畫緊嘢啊，sorry 啊。咁咧咁跟住咧嗰塊鐵片就係我當係一條線咁先算啦。好，跟住邊有就係有就係星同埋星咁樣。OK，咁樣俾大家望一望先。係係咯。係望唔到，係 OK，可以可以望到啦。可以可以。呢個係咪眼呢個係？OK，你對眼，係啦，中間呢個咧係我哋嘅間尺。啊，不間咁當然呢兩粒星現實上距離係再遠好多啦。係啊。OK，
咁呢條線咧就係我哋嘅我哋嗰條鐵片，係我哋嗰條鐵片係啦。咁啊推呢條鐵片，推到我哋望呢兩粒星嘅距離係同佢鐵片成一直線係，OK，即係呢條直線啦。咁我哋咪係見到一個三角形出咗嚟啊？我哋有係兩個三角形啦，OK，出咗嚟啊。哦，I got it, I got it, I can get it。係啦，咁我哋咪可以畫有個相似三角形啊。係啊，咁我哋有相似三角形，我哋就可以透過相似三角形就可以計到呢兩粒星嘅距離係幾多咯。啊係啦，咁樣咯，係啊，啊，就係咁咯，係啊。咁即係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啦。咁當然再講就係如果大家熟知，即係如果大家想象到嘅話就係咧，嗱我唔喺香港啦，OK，咁所以我要做呢樣嘢觀察咧，首先要夜晚啦，第二係。咧喺冬天度做啦。咁所以咧喂我做喂喂嘅時候咧係，hold 喂，咩啊？點解冬天啊？點解冬天？啊其實冇得解嘅，冬天嘅原因純粹係因為我嗰陣時我嗰科 lab 係冬天讀啦。OK，好繼續。係啦，係啦，咁同埋即係佢本身，即係佢叫我哋，佢有兩個星體俾我哋觀察嘅。佢一係就叫我哋睇獵戶座，一係就叫我哋睇北斗七星。咁獵戶座就係冬天先有睇嘅，哦，不夏打就有。天睇唔到嘅，喺北半球啦，喺北半球夏天睇唔到嘅。咁 anyway，無論點都好啦，總之佢叫我哋冬天，總之我係咁啱係冬天嘅時候做啦。咁我哋冬天咧係零下廿幾度噶嘛，夜晚喎。係啦，咁仲要咧，如果你知嘅話咧，即係個邏輯就係你個天要清，你先望到啲星啦。係啊咁但係個天要清咧，通常都好凍嘅，係係更特別凍嘅。咁係所以咧，就要頂住呢個零下廿幾度嘅天氣，去觀星咯。係啊，咁呢個係好嘅，為科學獻係啦，身。我有個同學係做呢樣嘢做到凍傷咗嘅，咁樣咯，係啊，係都幾黐線下嘅，係啦，咁呢個咁樣咯，咁樣係啊，哇，OK，你睇住啊。係啊，咁即係咁我就講笑就話呢個為科學貢獻生命，又又為科學貢係獻生命。係啊，係死啦！咁樣咯，邊日我 lab 嗰度有條友唔記得熄煤氣爐啊，我唔記得熄煤氣爐啊，又補一句為科學有為科學貢獻生命，係啊，可能都係嘅，係各位做誒。好安全設施啊！要開嘅煙，嗰個煙柱開咗佢啊！咁咁呢個就大概就係我自己個科讀緊啲咩啦，或者做啲咩啦。咁我唔知大家對呢樣嘢即係嘅興趣有幾大啦。咁如果大家即係可能有興趣想聽我講多啲，或者可能想聽下 Justin 講嘅，咁即係大家歡迎留言啦。或者佢仲有啲咩問題，覺得啱啱我聽完我講有啲位係聽得一頭霧水得嚟，又好想繼續聽落去嘅，又好即係咁樣歪啦，了解咁就係一下即啊，係係啦，想了解清楚多啲嘅，咁即係你可以嘗試即係留言問下我啦，咁我可能酌量解下俾大家聽啦。咁樣再者，其實即係我估我都係會指示大家去問 Google 嘅啫，都係即係因為始終我都唔係啲咩專業人士啦。OK，咁即係大概就係咁啦。咁啊，即係即係分享下俾大家聽咁樣啦。啊，Justin，仲有嗰兩條生日嘅 link，我哋會抌喺下面，大家有需要，大家用下啦，有趣嘅，有趣嘅，有趣嘅。係啊，好啦，係咁好，啦，就咁樣，咁多位，係再見，好啦，拜拜。拜拜。